一件嘅產品越多功能就越好賣？錯。大部分嘅人咧，佢成日覺得咧，單一嘅功能嘅產品咧係唔夠其他人鬥嘅，佢一定咧要將所有嘅功能擺埋一齊啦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多一個功能個成本係越大啦。咁個答案係乜嘢呢？答案就係你唔需要好多個功能，但係你一定要做到某一樣嘅功能係去到極致嘅。嗱，WhatsApp 嘅老闆咧，咁啊曾經咧嚟過一次嘅香港啦。咁嗰次嘅訪問，佢話你成功嘅例子係啲乜嘢？佢話成功嘅唔係多，係簡單嚇，而佢係將 WhatsApp，佢唔會再發展其他多元唔關乎溝通方便性嘅功能嘅，佢只不過喺 WhatsApp 裏面再做好多仔細嘅 debug，令到成個 WhatsApp 嘅功能咧更加能夠發揮到淋漓盡致嘅。譬如可能咧近呢幾年裏面咧，你都會睇到可能錄音嘅時候，你想聽翻可以咧1倍半啦，同埋2倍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將 WhatsApp 嘅功能發揮到淋漓盡致嘅。所以如果你想做市場嘅第一同埋唯一嘅話，你一定唔可以將多嘅功能咧喺埋一齊，而係要一個功能做到極致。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